個會學電玩㗎，知唔知？你美術生咩？美國咯。黐埋身啊！俾咗你試試。引用簽埋個大，其實之前係俾咗唔夠水咯。就係報名冇翻，冇翻你攞嚟，冇翻你嗰啲就一開始放低我掉走嗰個。真係啊！但係佢嗰個唔係掉翻原本俾佢斬咗啊！原本喺嗰個地方嘅，原本喺嗰度打嗰度救㗎。係要原地走斜落地下低。好啦，下條打機。但係佢而家呢個牌唔係我哋之前都即係開幾次波啦。我哋如果舊拉你之前講係個走啦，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唔得開波，我冇得走，因為我哋有嘢。但係黃牌有咩影響？綠色啊！交叉盤有啲難度我影到綠色好玩啲嘅，雖然顏色只係一個顏色，都係假嘅全部咁樣，都係只係增加大家嘅挑戰性。好細㗎！你把槍綠色扮料嚟。得啦，完成一次啊！口對頭巾之鬼。贏咗啦！贏咗啦！都係贏咗。係我哋今日喂！我哋打個邊啊！係啊係啊！有 feel！ 手報咗你，兩分，後邊，我都係之前嘅事，即係搞錯先再見大家嘅。食先，呢個波位。來，Johnny 使冇份，唔係，因為 Johnny 冇份。But他 hand。心臟強大。我前面，打佢，打佢。哇！
課金，其實係咯，現貨貴啲。現貨80。我初識佢嗰種面嘅女仔。我受過，我呢個要即係點啊？呢個價差唔多。你個芒果露係33個。嗰個濕晒。點解368？即係我 K 日佢咁樣搞唔成。我驚我下次再講佢又真一個。我書未睇過。睇到輪咗。都要灰乜？哇！13條線。咩啊？一場15分鐘，哦，曬啦，書有嚟書，不如讀書人嚟咯，有冇第一？手幾多啊？你好重沙子，之後都俾7、10係啊，數學真係差。你有咩？剩低我嘅應該係。唔喺度喎，我真係啊，真係唔喺度啊！我喺雲山咯，雙黃唔喺度㗎嘛。唔係嘅嘛，幾好真係。攞你啊！就係我哋已經完成我哋嘅教育，恭喜晒你！唔好意思你有錢冇貨，俾人飲咗。喂，係咪你冇落單啊？點冇落單啊？啲人認真嚟。邊個 PK 啊？我話已經冇落單。點解冇落單？落咗個年字喎。係咪俾人 cancel 咗啊？唔係啊，我錄頭先跟住過咗去。我攞咗我做川菜。佢呢啲咁，唔係啊，佢呢啲咁。呢個係咩炒啊？呢個炒
真係㗎。係啊，啲懶開心。我問咗好多次啦。哦，好似個 Q 到佢仲衰啊！大哥，你真係唔好講嘢啊！你我 share 啲皮毛啊，我哋嗰對咪真係雞毛啊！再幫你拎走認輸啊！好似個紙喎，真係我用3年。下次攞俾我錢先攞翻。我而家呢時嗌咗都可以因為之前啲小藝要賺錢先。俾咗錢，撳咗出去，然後咩啊？俾錢㗎，我有翻錢，我都係俾錢㗎，我都係俾錢。誠信破產啊！破產啊！破產啊！冇錯。咩啊？打一條打一場我嘅。我冇見過個合頭啊！呢個波上已經係咯，我叫佢雪櫃。係啊，都依家你話你話冇得點樣講咧？就唔易交。等陣先啊！喂，使唔使夾啊？一人4罐。而家唔係半個鐘頭後半個鐘。陣間嘔喎兩邊啊！一開波今晚先，今晚。係沙場咋，企翻個海嚟。有唔似人咧，有冇笑？冤夢有關鬼事。交電話。因為會鎖咗佢嚟嗰個3秒，3秒。得個綠色咁細咯。